嗱，好多朋友仔咧唔懂得點樣曬臘肉，而我今日出一個完整版嘅教程教大家。首先挑豬肉最到完整版曬臘肉嘅過程啊！嗱，首先咧我哋選大肥豬嗰啲實腩啊，點叫做實腩咧？一層一層冇泡腩嗰啲叫實腩嚇。嗱，呢嚿咧咁肥嗰嚿咧，我哋切短佢啊，下邊嗰啲泡泡我哋又摘咗佢，就係咁樣要到呢個位置同埋呢個位置先曬臘肉出嚟先夠靚仔嚇。呢個視頻咧，大家咧要記得點讚收藏啊！就明年咧你曬咧，你又唔知道點樣曬㗎啦嚇。嗱，我哋醃臘肉咧就要按份量嚇。嗱，依家10斤比例嘅咧，我哋首先落鹽嚇。落鹽咧10斤嘅比例咧，中意食鹹啲朋友仔可以俾到2兩半。嗱，中意食淡口味嘅朋友仔咧，可以俾到2兩2 OK 啦嚇。嗱，我哋首先俾鹽酒，我哋唔需要買太貴啲酒嘅，我哋俾呢種異曲酒就 OK 啦。因為呢種異曲酒咧曬出嚟啲臘肉咧好香好醇香。10斤俾3兩比例啦，糖咧10斤比例我哋就俾嘅3兩 OK 啦嚇。整臘肉咧最關鍵要撈得均勻之後咧，我就醃一晚。嗱，我哋咧啲臘肉咧醃咗一晚之後咧，我哋仲要用啲熱水拖水嘅喎，我哋就要過一次凍水先至靚仔嚇。我哋要放喺陰嗰度地方，我哋晾得半個鐘頭到啦。我哋咁樣咧就係晾乾之後，我哋先至可以上色嚇。嗱，你睇上完豉油咧嗰啲顏色咧會金黃色嘅喎，曬出嚟啲臘肉咧會晶瑩剔透嘅嚇。但係而家冬後咧呢啲天氣咧曬臘肉好靚仔啊！